我哋而家咧就喺 Northern Lights Farm 北極光農場。咁呢度咧其實咧係一個森林嘅地帶，咁亦都係一個私人嘅土地嚟嘅喎。咁原來咧佢呢個土地嘅主人咧，其實咧佢哋係想清咗啲樹，然後咧就等可能佢想養家禽啊，或者係佢哋總之就想清咗個土地啦。咁其實原本咧係俾幾千蚊美金咧，係揾人哋清佢呢啲嘅樹木啦。但係咧 Young Living 咧就同佢哋咧就做咗個合作，就將佢哋咧免費就將佢哋咧啲樹咧清咗佢，但跟住然之後咧，仲要咧將嗰啲嘅樹木咧嘅收益咧同佢哋分成。咁跟住咧攞咗啲木咧嚟去蒸餾變成精油，咁係咪雙贏嘅局面呢？另外咧，佢哋咧頭先咧都會教我哋咧係去揀一啲嘅有好多呢啲綠色嘅樹針葉嘅樹啦，就唔一定要去揀好多嘅粗嘅樹幹嘅葉去鋸嘅喎。咁另外咧，仲有咧，原來咧呢度除咗黑雲杉之外咧，仲有其他嘅樹枝嚟㗎。呢個咧就好似呢啲咁，佢嘅樹枝咧同黑雲杉嘅樹枝咧係唔同㗎。如果你睇仔細啲睇咧，佢其實咧係嗰個樹枝咧呢度啊，同黑雲杉嘅樹枝咧係唔同㗎。你睇下，唔同㗎。咁所以咧，我哋淨係揀黑雲杉嘅樹枝嘅樹木去鋸咯。咁另外咧，就係我哋鋸嘅時候咧，其實咧都係要充滿正能量啦，要感恩，咁同埋好開心咁樣去鋸咧。原來佢哋嘅精油咧嘅產量咧仲會多啲添，因為咧啲精油咧其實都有好大嘅能量。佢會感受到我哋嘅能量，而能量咧係會感染大家。咁所以咧，我哋做嘅時候咧，我哋都係好感恩啦。係跟住然之後咧，就係去鋸佢哋，去收割佢哋啦。好，咁我哋試下先。呢棵其實唔使好大力㗎，淨係咧揾翻佢嗰個前後咁樣鋸咧，咁好快咧就已經鋸好㗎啦。你睇嗱，我再表演多一次，耶！咁就得㗎啦。